各位同學大家好，呢節呢，我哋會睇下一啲嘅重要嘅提醒嘅。當我哋去 prepare soluble salts 嘅時候，咁第一件事呢，就我哋要 make sure 呢嗰個 salts 呢真係 soluble。如果嗰個 salt 係 insoluble 嘅話呢，咁我哋呢就需要利用翻呢之前我哋學過嘅 precipitation 嚟到去 prepare 啦。咁所以呢，如果我哋想 prepare calcium sulfate 嘅話呢，咁就我哋學嘅呢個方法呢就唔 work 啦。即係話呢，如果我哋想用 calcium excess 加 sulfuric acid，咁雖然開頭可能有啲 reaction，咁但係咧呢個 reaction 呢就會令到個 insoluble 嘅 calcium sulfate 咧就冚住咗嗰個 calcium，令到呢 sulfuric acid 呢唔可以再 react。咁所以咧呢個嘅方法呢就唔 work 嘅。咁當然啦，本身我哋如果 check 下，你又應該知道根本呢隻呢係 insoluble 嘅 salt， 冇可能呢係用 calcium 呢一樣嘢去 prepare 啦。咁第二個重點呢，就係我哋一般係會用 dilute acid。咁而 dilute acid 嘅意思即係話呢，我哋都盡可能 keep 到呢嗰個 acid 嘅濃度呢係1m 附近。咁盡量唔好用一個 corn acid。咁 corn acid 有一啲問題嘅，就係呢，佢係本身 corrosive 啦。咁所以呢，我哋盡可能呢都唔會利用 corn acid 去做嘅。又或者呢 corn acid 呢有機會導致到呢有另外一啲嘅 byproduct 出嚟啦。譬如舉個例啦，如果我想 prepare iron 嘅 nitrate， 咁但係呢，如果我用 iron 同埋 nitric acid 嘅話呢，咁可能佢個 product 呢就多咗啲嘢咯。譬如呢有 NO 啦，亦都有機會會出 NO2 啦。咁當然仲有水啊等等。咁而 NO2 佢自己本身呢都係 soluble in water 嘅。咁換句話講呢，有機會個 product 呢就會多咗一啲 acid 喺度。咁個 salt prepare 嘅話呢，就唔會好純啦。同樣道理，如果呢我哋用 sulfuric acid， 如果係 corn 嘅話呢，咁亦都可能會出現咗以上嘅情況，譬如有機會有 sulfur dioxide 出嚟啦。咁而 sulfur dioxide 同樣係 soluble in water 嘅。咁如果溶咗落水呢，亦都有機會會出現咗第二啲嘅 product。咁所以我呢盡可能呢都係用翻 dilute acid， 保持翻呢個 solid 呢嘅純正嘅。咁第三個重點呢，就係我哋唔會用一啲好 reactive 嘅 metal 去幫手㗎。咁譬如呢，如果 sodium 啦、potassium 啦，又或者其他 group 1嘅 metal， 又或者 calcium 都係嘅。咁因為主要呢幾隻嘢呢，佢可以同嗰個 acid 入邊自己本身嘅水分可以 react。咁如果同佢本身嘅水分 react 嘅話呢，咁就會產生 sodium hydroxide。咁換句話講呢，有機會會有其他嘅 solid 走出嚟。咁所以呢，嗰個效果呢就會差啲啦。Even calcium 呢，佢同水 react 呢都有機會會出咗呢 calcium hydroxide 同埋呢 hydrogen gas 嘅。咁所以我哋避免呢就用一啲 reactive 嘅 metal 啦。咁至於如果我哋用 crystallization 嘅話呢，做嗰個最終obtain solid 嘅方法嘅話呢，
咁 crystallization 其實係基於喺唔同嘅 solubility， 而呢個 solubility 呢，喺 temperature 高嘅時候，嗰個 solubility 呢就會高嘅。調翻轉，如果 temperature 低嘅話呢， solubility 就自然會低啦。咁所以呢，喺熱嘅時候，佢係 saturated。咁凍翻嘅時候呢，嗰個 solid 呢就會走翻出嚟啦。咁呢個呢，就係 crystallization 嘅基本原理。拜拜。